咁多位觀眾差唔多開 show 啦，望下台邊個支咪？係啊，係我講緊嘢啊！係咪個個手上都已經有應援棒咧？揮動下俾我睇下。啊，唔錯唔錯，未拎嘅話咧就快啲拎翻一支啦！一陣咧記住揮動佢嚟支持台上嘅超新星啦！好，咁我都收工先啦，遲啲見，拜拜。各位觀眾，劇場範圍內請勿吸煙。節目進行期間，請將電話等響鬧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拍攝時，請勿使用閃光燈或其他發光裝置。多謝合作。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refrain from smoking inside the theatre. Also, kindly set your phones and electronic devices to silent mode. Photography and videography with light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show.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各位观众，剧场范围内请勿吸烟。节目进行期间，请将电话等响闹装置设定为静音模式。拍摄时，请勿使用闪光灯或其他发光装置。谢谢合作。你哋嘅 MC Mona 係，不過咧我唔係重點，你哋先至係主角。你哋每一位手上都舉咗長嘅一票，仲勝就靠你哋啦！事關呢7位最終強者都由海選選出嚟嘅喎，你係海選整個海洋公園咁多個井入邊選出嚟嘅，包括所有動物、老師、保育界嘅人員，即係連高層都有參加。參與人數高達2000人喎，咁你點樣投票啊？只要傳接飛到你手上嘅應援棒，冇錯就係呢個啦，就可以同你心目中嘅參賽者，再加上我哋專業評審嘅啱喎 ，House One、House Two， 各種大大小小嘅表演都睇過晒㗎啦，你係普通人定係明星？我一眼就睇得出。OK， 唔該晒，就選出最終勝出嘅超新星，係咪好興奮啊？有冇心水啊？即刻開到應援棒睇呢個先嚟 ，Show me。OK， 呢個係歐小紅紅，我包包，呢個有 Fluffy，Oh my God，Jessie， 呢邊有冇？呢邊Fluffy，Oh my God， 見到今日嘅表演一定會好精彩，事不宜遲，我哋即刻要注意你嘅掌聲，同歡呼聲，不如我哋周圍掌聲者。付出咁多心血同汗水，7位參賽者終於嚟到夢想成真嘅一刻，一齊見證超新星嘅誕生。3、2、1。就算山有點路仍難以攀上，你嘅光直就坐進你哋。
夢想好似佢哋咁，幫助到有需要嘅人。真係好偉大嘅理想啊！咁唔知道中意搞搞震又闖唔定嘅282後小紅紅有啲咩同大家講呢？有冇嘢要我整啊？有冇人要俾我整啊？媽仔咁愛，頭髮又亂晒啦！下一位又輪到連個編號都似唔少人嘅胡阿蓮蝦包包介紹下自己。我最中意就係表演同埋送飛啦！多謝。下一位又輪到200後嘅美食，有啲咩同大家講呢？有冇見到我份 Mira 啊？美術咁蒼啊，點解可以爆咗塊鏡啊？記得幫佢留意下塊 Mira。下一位輪到130號嘅張一。我要做海洋界嘅 C 朗，即係 C 朗。真酷又有型啊！又唔知道886億大蚊又贏唔贏到佢呢？我尋晚喺 TV 向海獅學咗佢嘅秘密絕技，贏硬啦！我在傳説中嘅史考公，最後嘅輪到888號嘅 Ducky 又有啲咩戰場呢？ Yo I'm Ducky， don't let on the beat 呀，唔好甩咗你個 beat。彪彪彪！彪彪彪！抽嘅真係高，你哋唔到啊！我哋再一次俾啲掌聲佢哋先。完成住呢個掌聲，我哋邀請佢哋花花啲泡泡，準備下一輪嘅環節。之後，嘿嘿，廣告時間 ，Let's show！OK。海洋公園全年會除咗黃蟹之外，苗翠灣娛樂作愛之外，每日4日做節日優惠價，從即日至年而家每日前日至880蚊，只同學生只需要700生活分10可以盡升級，仲可以參加由今日到5月27號嘅全年會員專場。每日嘅2點鐘都可以入展觀塔家姐細佬同爺爺㗎，只有200個名額等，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哇！翻嚟現場嘞喎，頭先發現咁熱血沸騰嘅表演，我相信接下來會有更精彩嘅表演送俾大家。陣間咧我有啲 Queen， 邊個 Queen 啊？發生咩事啊？大爺嗱，呢個唔關我事係咪？呢單嘢有啲古怪嚇，不過唔緊要，我喺度，等我幫你上台調查一下。評審想上台調查，當然可以啦。Music， 大家我哋呢個每個人嘅身段特徵，你以為我只係個 MC？其實我都係個主嚟嘅。你以為佢係一個 judge？其實佢都係一個講 judge 嘅表演嘅。3月5號台又真好，係成日有口才。調查啦 ，Let's go！ 我份 Mira 啊！一陣係團體賽，我哋不如傾下分組咯。Mission Arrow 睇睇你，只要集合大家努力，就極專憑題，實行源頭減廢，自己帶個杯仲好啦。仲有啊，記得唔好開咁大冷氣啊！用外賣杯飲嘢，飲完就諗得，真係方便啊！開冷氣就梗係越凍越好㗎啦！飆飆飆！有外賣杯仲咁大杯，扣分啊！交完自己杯好啦。仲有你啊，而家幾多度啊？你開幾多度嚟？等我睇下先。哇，負6度，扣分啊！開風扇啦，好冇？你哋好講啦，頭先邊個話唔玩？係佢㗎，係佢一個嚟啫，我估。我咪走先啦。你哋逐個同我講一次，我玩你個 Queen 啊！我玩咗佢啦！咩叫逐個啊？係咪唔識聽人講嘢啊？冇人肯定㗎嘛，全部攞佢賽。就咁。冇啦，我個明星夢玩完啦。真係激氣啊！咁我哋而家點算啊？其實嗰句我唔玩
解你要咁講喎？因為我真係好攰啊！講跳舞我又冇津津咁叻，另外貌我又冇美雪咁叻，唱歌又唔及包包好聽，我點努力都唔夠人哋好，我好想放棄啊！其實我覺得你跳舞好型啊，唔好放棄啊！我可以教你唱歌㗎，咁我就教你扮靚啦。只要我哋團結一致，就可以一齊進步，冇嘢可以難到我哋㗎。講得啱啊，表你表。得啦，聽到晒啦，唔 creep 啦嘛，咁行得未啊？我嚟啦！接住落嚟，即將有 A Team 精彩嘅 band show，有請德兒、包包同大媽 Catch your breath as we have an exciting band show featuring the Team A. Please welcome Ducky, Bao Bao and Ma. Thank you Team A for such an amazing performance. Now, let's move on to the Team B's appearance. What kind of dance performance will Whiskers, Justin, Red, and Poppy bring to us?
望我哋 Final Seven 仲要齊集啦！大家投好票未啊？哦，係啦，我見到人投咗啦，未投嘅唔緊要，陣間仲有得投。而家不如俾佢哋嚟一個拉票嘅 game。有冇嘢要整啊？你哋咁樣咧，打晒聲咧，觀眾係聽唔到嘅。不過唔緊要，陣間仲有得投。而家不如俾佢哋嚟一個拉票，啊唔係，而家俾佢睇嘅投票走向先。唔好啊！點解佢做得咁好睇咁 Q 咧？睇下大家個頭咁大個，手咁細個，又睇吉他，你睇佢巴巴又。我係話唔好分勝負啦，佢哋